Hello，大家好，又嚟到一周展望嘅時間啦。咁啊喺睇片嘅同時咧，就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啦，follow IG 啦，同埋 Facebook 嘅。咁啊喺個封面嗰度咧就有晒嗰啲 account 嘅名㗎啦。OK，多謝晒大家。記得就係嚟到星期五嘅晏晝啦，都係今個禮拜來回人間又折返地獄啦。咁啊係咪外資拖累定係A 股已經升完？咁啊〜喺12月1月咧就不停咁樣去發生呢啲咁樣嘅事件㗎啦。咁係咪因為咁樣所以就唔需要去理，定係我今日咁樣都仍然係好驚？首先大家諗翻起前兩日個港股係咩狀態？前兩日大家係嫌貨少，跟住今日咧就哎呀死啦！我輸翻轉頭啦。咁呢一樣嘢咧就係不停俾個情緒，俾個市場去牽動咗你嘅情緒，牽動咗你整體嘅嘢。咁其實就係、我覺得咁樣呢，好難係坐到一啲比較遠或者坐到比較大嘅一個升浪嘅。咁啊，第一樣嘢，今日個指數其實喺27450樓上或者272仍然企到呢兩個大位，仍然係守得住呢。咁都會仍然係有嘢炒，仍然係會有一啲嘅憧憬。其實憧憬係不斷或者繼續都有，只不過就係、今日大家好似食糊喎，好狠喎，跌得咁啊，見到咧呢一個情況，第一再下一次出現一個升翻上去嘅情況嗱，因為今日咧我自己覺得咧會係一種好慢升嘅形態，先唔好諗係唔係3萬點，而係今日可能升咗1000，回翻500，然後又浪兩日，跟住之後又再升翻去300-400，會不停地咁樣去上上下下咁樣喺度玩嚟玩去。咁啊，因為呢一樣嘢咁樣而所以我一係就坐長啲，就捱晒中間嘅波幅。就期望我真係可以因為相信啲科技股會得，因為相信內地股市係繼續慢牛，所以咧就會終於達到我嘅目標㗎啦，就係29,000、3萬咁樣，let's say 唔知是但啦。咁如果唔係嘅，第二種玩法就係炒得再短啲咯。今日升啊，今日追睇埋聽日，跟住唔得嘅，好啦，我到位我就食，跟住下一轉再升再嚟過再追，但係各有優點各有缺點嘅，咁一定係咁㗎啦。咁但係今日喺一個好啦，升嗰一段係靠咩呢？升嗰段全部靠晒啲中特股，靠晒啲中資嘅石油啊、煤炭啊、電信升咗一日啊，幾樣嘢一齊喺度做緊嘅。咁呢幾樣嘢一路都係咁樣呢，就會變成咗，喂，好啦，嚟緊係唔係再破頂都係靠中特股先？而家我係咪繼續要坐住啲央企，然後等呢？定係唔係喎？我而家要諗住咧，就走去搏科技股喎。嗰個比例係點咧？或者就係我搏輸咗邊邊嗰個比重大啲咧？我能夠承受嘅風險有幾多咧？1月埋單啦，咁啊贏緊幾多咧？或者就係我需唔需要2月要追數要搏命咧？即係呢啲就係所有嘢嘅計法，而令到係。最後你買幾多科，會唔會搏科技股啦？或者就係而家有一啲捱緊價嘅，仲坐唔坐落去啦？全部都係由呢一個出發，而唔係由嗰隻股票自己本身得定唔得去出發。唔係啊，因為就係我個倉要多啲，我覺得要買多啲科技股，所以我就揾嘢買啦。咁呢一個先至再去揾股票得唔得？而唔係假如我覺得個市已經唔得㗎啦，手頭上嘅持倉會唔會已經多得滯？首先去分咗呢樣嘢，我覺得個市仍然係得嘅。仍然係一個慢升嘅形態嘅，即係你就算好啦，回到落去274，跟住慢慢上翻嚟276、277，其實一樣中間啲個股都會有得炒嘅。咁啊，第一樣嘢唔好放晒，唔好走手上嘅所有央企，包括電信股，因為今日你有個央企嘅改革喺度啦，或者要央企做一啲新嘅行業啦，嗰啲太空通訊啊，AI 啊，或者一啲 data centre 啊嗰啲，其實基本上咧，央企咧都係會參與。咁而呢件事亦都係國家主力去發展啦。咁呢啲人唔需要特別去走嘅，就算連電信股你捱緊價都好捱少少，繼續坐。咁啊，另外嗰啲啊，基本上淨係得電信股捱價，全部都坐喺度㗎啦，全部都係已經升啦，升晒上去，唔會因為一日跌3%、4%，所以就已經玩完，唔會。咁所以呢啲嘅中資股咧就唔該就繼續坐住，係晾住你個倉，然後。你搏幾多嘅科技股，或者就係阿里巴巴係咪有啲嘢會一路去 update 啊？或者快手會唔會再公布多啲可能嘅數據啊？呢一啲咧就係
我揀正股都係可能揀一隻，其他嗰啲咧就係揀衍生工具。啊！我要穩陣嘅，我坐700；我要搏啲嘅，我可能坐1024。1024可能唔係用正股喎，可能用衍生工具。而家我坐巴巴嘅正股啦，已經。所以另外其他嗰啲咧，或者中芯啊、百度啊嗰啲，咁可能就係坐緊一啲嘅衍生工具就算㗎啦，就唔會係全部都坐正股。因為好啦，你經過咗今次，你自然會諗下一次係點㗎嘛。今次跌咗，如果玩完咁冇啦，咁咪繼續坐中資股，然後止蝕晒嗰啲科技股嘅好倉，然後等下一轉再追過咯，再嚟過咯，係咁嘅啫。咁而家嗰個狀態就係好好咁樣去冷靜啲睇下，我係咪需要打貨可以捱多日定係點？嗱，我自己個取態咧就係我會去捱多一陣間，因為啲中資股啲央企翻嚟嗰個嘅盈利唔錯，咁所以咧令到有本錢可以去捱其他嘅新經濟股。但係如果大家唔係嘅，咁升咗1000點回500點，但係你係輸錢嘅，你要諗一諗今日係應該點呢？係嘛？我再輸落去嗰一個，假如再跌啦，甚至乎穿位啦，我要輸幾多錢？你計晒呢啲數，覺得 OK 嘅，先至再搏後邊，係啦，或者你係搏到嘅，但係因為我忍唔住、頂唔住嗰個短期嘅跌幅，跟住我就走咗去。呢一個就係一個冇計劃地，我見到唔啱我就走啦咁樣。咁但係就唔係由成個倉出發，而下次再升過呢。咁大家升嗰陣時就喺度唱3萬，跌嗰陣時就話要翻去26000。咁呢個係一個唔合理嘅操作思維嚟㗎嘛。咁所以就係暫時唔好咁快去諗，我呢一轉係咪玩完啊？係你個倉係咪玩完啊？OK，咁啊，跟住有啲乜嘢係要去留意咧？下一轉有做到圓底咧？假如個市唔係太差，佢哋有機會咧，竟然係車股1211同2015呢兩隻車股咧，已經兩隻都兜咗個圓底，係未突破。但係如果各自突破，有機會短線可以搏下啲好倉。咁啊，當然啦，2015就要睇住68.7，跟住1211就係睇住103蚊。咁啊，跟住內需係比較慢而比較穩陣嘅嘢，咁所以大家手頭上有蒙牛啊，有6862啊，嗰啲係可以俾多少少時間去坐，當然係用正股去講啦。咁啊，跟住嗰啲嘅科技股嗱一路咧，阿里巴巴有話加資本開支啊，跟住之後字節跳動加埋阿里巴巴又會喺2月咧就會有一啲新嘅模型去發布啊，呢一堆嘢咧其實咧都係有機會令到佢哋個股價係做好啲。如果阿里巴巴你係揸正股幾蚊係捱埋去啦，即係而家就係呢一個狀態，先講咗個倉，然後先至講個股，然後先至再去諗後邊，我嗰個外圍因素係咪真係影響得咁大？我自己覺得唔係嘅，OK，咁所以就係今日呢一個跌落嚟咧。我係咪要搏反彈？要搏翻上去？要搏咧就係搏得跌得勁嘅強勢股。一係你就係搏嗰啲資源1378啊、358或者金。如果你要搏就應該咁樣搏，因為突然之間全個地球好似一齊跌咁樣有一個清洗。因為以往大家炒金好勁喎，資源好勁喎，各樣嘢好勁喎，跟住今日大家跌咗落嚟，就會令到一啲人開始我係高追嘅，我冇錢贏，然後就清咗一班。咁入邊贏錢嘅一路都係少部分，所以就係值得去睇住啲強勢股有冇機會當個市係好翻啦，或者外圍因素冇咁大嘅時間，佢哋係能夠走得翻上去。咁當然啱啱講嘅資源啊、金啊嗰啲，唔係同你講話，我而家358咧望去60-70蚊嘅，唔係呢一種噶啦，就係搏短線有冇多8至10% 嘅正股嘅啫。咁啊呢一啲嘅操作咧就係你要知道，而家全世界都跌，當全世界都跌，咁嗰啲錢你見唔見流入美債啊？你見唔見流入去美金啊？你見唔見去咗第二度啊？其實又唔係好見咗第二度，大家一齊抽錢走，咁抽完錢走，大家要再買翻，咁點呢？就係你依從翻上一次嘅經驗去買啊，定係我今次揾一啲未升嘅嘢去買呢？咁容易啲去處理嘅就係本身係強勢嘅個股，呢一啲就容易啲去處理，因為第一我止蝕位都近少少，相對上。因為你嗰啲咧喺個低位度磨嗰啲咧係需要多少少時間去俾佢哋突破啦，或者就係根本就未到佢哋啦，資金係繼續未睇緊佢哋啦，會係咁樣嘅狀態嘅。OK，咁啊
跟住之後就到美股啦，美股七雄出業績就令到個指數啊比較波動啦。咁當然啦就唔止啊嚇，咁啊微軟就覺得啊係咪AI 翻數慢咗？呢啲只不過係一個舊調重彈，唔係並唔係一個新嘢，而令到啲科技股唔得，啲科技股跌，只不過攞翻當時 AI 個鬼股出嚟再講多次啫嘛。咁 AI 個鬼股講完之後，大家有冇話因為咁樣而冇去炒任何 AI 相關嘅嘢啊？根本就冇可能。或者就係你如果覺得微軟已經係唔得嘅，咁即係話 NQ 已經差唔多唔得啦。假如 NQ 係唔得嘅，咁佢後邊 AI 相關衍生出嚟嘅憧憬嗰一堆都唔得嘅喎，核電啊，一啲硬件啊、處理啊各樣嗰啲全部都唔得。如果要咁樣去講話微軟唔得，其他都唔得。咁所以就係今日仲係一個資本開支，大家軍備競賽嘅時間，仲係一個大家好俾心機去一路我又投資呢樣，我又要做嗰樣，然後大量嘅短缺嘅時間，你係唔能夠講係 AI 係完全唔得嘅。咁所以就係喺嚟緊嗰幾份業績，你話你搏升搏跌呢啲真係唔識講，真係唔知道。但係你話因為微軟而引發起對 AI 嘅擔憂呢一樣嘢，係就算成立都唔會超過一個禮拜嘅主旋律，唔會。咁所以你見到NQ 跌咗落嚟，261跌落去255彈翻上嚟，258附近，美股個方向有機會就係佢會超級波動，但係唔會大跌，亦都唔會大升。咁變咗就係佢有機會試頂掂下。穿好少，然後炸翻落嚟，然後又喺度波動，跟住然後呢啲個股就輪流炒，然後就七雄互相拉扯，一隻勁啲，一隻弱啲，一隻就等耐少少啊，講到佢好差，然後呢，第二啲就好，一隻唔掂，一隻掂，然後令到個指數唔係好跌。今日就係繼續呢一個狀態。其實2024年嘅 Google 就正係咁樣咯，正當時冇人睇 Google 嘅，包括我都冇睇 Google， 到而家都冇 Google 嘅。咁但係好啦，而家嚟到2025年，原來佢係升最多嗰一隻嘅股票嚟嘅喎。咁而家就係搏緊 AI 個故事延續係咁樣啫嘛。所以就係如果你係要繼續炒美股嘅呢一個呢，就係中間嘅鬼股，你係要知道係有啲乜嘢啊？我係咪呢啲位其實係買入嘅機會呢？或者就係假如七雄都唔得？咁我唔單止係要走七雄噶嘛，係嘛？咁但係大家嘅新聞咧就不斷，包括咧就大家一路都講嘅，今年咧6月Space 就嚟上市啦。咁但係咧Elon Musk 咧而家就講，其實嗰個睇佢業績之後咧，Tesla 成隻個股咧有機會係轉型，咁有2個車款就停產，然後就將嗰啲生產線咧就攞去做機械人，咁變成一個 AI 物理應用嘅公司。咁呢一樣嘢咧個憧憬係十足嘅，加埋 SpaceX 係啦，因為話合併埋入去啊嘛，係真係好有憧憬。但係呢一個嘅憧憬係咪即時令到隻 Tesla 要去買而家500蚊、600蚊咁樣行咧？嗱，信仰必定存在，但係要去等佢多啲實質上嘅嘢，然後燃點個市場氣氛嗰一下去跟，咁就會快少少。如果唔係你而家買咧，就係好，你想去儲 Tesla 炸低啲啊！炸低啲400蚊樓下，咪諗得住咯。因為佢講出嚟嗰個股市，無論嗰件事係咪大餅，都有人跟㗎啦。放心啦。咁呢一個就係喺七雄入邊，而家又一路都唔喐，跟住之後，除咗以往講嗰幾個板塊，當個市跌，佢哋又麻麻地，大家就開始諗啲錢係咪儲緊一啲嘢。會係咁嘅，咁所以咧我自己繼續揸住啲 CPU 嘅嘢嘅，揸住 Intel， 其實仲揸住好多隻美股嘅。咁我係咪真係好驚咧？以往太多次都係驚一兩日，咁既然淨係驚一兩日，或者就係知道特朗普而家個脾性，就係我全部開天殺價發晒爛渣先。我發晒爛渣之後咧，然後就縮慢慢褪，咁佢自己。咁佢咪自己做到個波幅出嚟咯？咁所以就係唔需要第一日大跌我就要止蝕，亦都唔需要第一日大升我就即刻走去我即刻走去要追貨，其實都未必使係咁樣，因為喺度發嚟發去啫嘛。其實個美股，所以其實點解要去揀一啲穩陣啲嘅嘢去坐，就係因為我要參與緊個市，就係咁嘅啫。咁所以暫時你見到成個世界嘅嘢咧係未轉變，就算外圍幾差都好，就算
你而家伊朗同埋美國嗰度有幾咁擦槍走火都好，暫時係未見到話係有一個比較長嘅跌浪開咗出嚟嘅。OK，咁啊都就係咁啦。咁我覺得去到尾啦，大家就要即係有時諗一諗，我成個鋪排係點，就唔係單純係因為個價。如果單純係因為個價嘅，你係要炒得好短。如果你唔係單純因為個價差上上落落去買或者沽呢，咁你係應該俾多少少時間嘅，包括增長股，包括消息股，包括成個指數都一樣。OK，多謝晒大家。咁啊記得平時留意埋一啲平時留意埋我朝頭早同埋夜晚嘅 live 啦。好啦，咁啊下個禮拜再見，thank you，拜拜。